大家好啊，我係 Paula， 今日由我去帶大家去睇下旺角鋪嘅新店。而家我哋除咗有 MGB 海麗水源美肌之外，我哋仲有自己嘅醫學中心。我哋嘅新鋪都分咗幾個區域嘅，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分蒸同生活美容部先。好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度先。我哋嘅分蒸區已經有4個位㗎啦，你哋可以帶埋朋友一齊嚟分蒸，喺呢度享受翻個獨立嘅空間。好，另外帶大家入嚟睇下先，我哋呢個嘅水源能量浴，亦係我哋放鬆療愈身心嘅區域。收工過嚟焗一焗，真係好舒服減壓噶。另外，我哋呢度都有我哋生活嘅美容區。好啦，我哋另外諮詢房間，我哋嘅 AI 定製分析儀，再帶你哋去睇埋我哋神秘嘅區域。鋪我最中意嘅就係呢一間我哋嘅 VIP room 啦，我哋 VIP room 嘅床仲要係我哋細心去挑選噶，等你哋嚟到有更舒適嘅體驗。另外仲有獨立嘅沐浴區，有 SPA 嘅體驗。做完 SPA 之後，梗係要嚟呢度享受翻靚靚嘅化妝區。係咪睇完覺得好靚好舒服呢？快啲嚟登記我哋療愈3重奏啦！